哎呀，大家好啊！喺2011年嘅最後一日啦，冇我呢啲天王巨星同佢坐陣，大班個台又點會掂啦？我都估到嘅啦，有6人大叫抬我了，大班斟杯茶俾我飲。頭先有個聽眾話要將條刺沖走，係等我一陣，我頭先收埋咗佢條刺，我收埋咗喺邊先？我擘開隻腳先，我擺咗佢條刺喺最秘密嘅地方。哇，好大條啊！佢條刺，好痛啊！哎呀，我隻腳要再擘大少少先。哎呀，點解咁大條刺嘅？你講屎定刺啊？屎定刺啊？刺啊！咁大條屎定大條刺啊？等我一陣，有啲嘢勾住。等我一陣，1、2、3，開！哎呀，原來金山勾刺佢有條。你琴晚食咗乜嘢啊？哎呀，撞鬼嚟咯！咁鬼大塊呢啲鯊魚嘅金山勾刺。哎呀，你喺邊度啊？抌去邊度？幫佢抌去邊度條刺？喂，好臭啊！你快啲啊！喂，黐咗啲朱古力。好臭啊！唔係，等陣，係咪抌喺嗰度啊？係啊係啊，抌係啊！要點樣嗌㗎？1、2、3咁啊？係咪？係啊。哦。1、2、3，抌！我爭你沖埋你自己落去先係啊！蘇大房，蘇大房，蘇大房，喂，咁快走去坐。唔係，唔使佢翻嚟啊，走。唔好叫翻嚟，唔好叫翻嚟啊！好煩啊佢，好臭啊佢，好臭啊！成日喺度亂掹嘢出嚟抌，又搣自己臭，又唔沖涼。先啱啱想話俾佢聽，我啲絲襪難做。佢係咁，佢淨係絲襪爛啫咩？佢淨係絲襪爛啫咩？因為佢喺嗰個位掹出嚟，好難做。好臭啊！各位聽眾，你唔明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做呢個節目，點樣可以掹到條金山勾刺？係啊，又話好似屎咁大條，仲有朱古力，係咪就係屎咁大條？好啦，下個啦，嚇。